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希奇桌遊啊。OK，開波。好，擲色仔嚟嘅，反咗佢。反咗先嚟嘅。哇，OK，鬥大細先啦。哇11嚟，得。 12唔啱。我睇下我擺第幾個先。即係1、2、3。諗下先。好，第一同最尾啦。阿龍咧？哦。係啊，1、2、3、3、2、1，而家係放你嘅第一、2個選項。係啦，3咯。點解3？即係一次過擺最尾兩個。OK， 我擺先啦。唔係你擺先，跟住佢先揀，係嘛？唔係啊，而家係1、2、3、3、2、1。嚇？係啊。佢揀做最。係佢揀3。哦。嚇唔係大細嘅？我以為。唔係，不是係揀順序。OK，到我。哦，即係你話一係咁，一係咁啊？哦。唔該。啊，你唔係第3咩？咩啊？你係揀3啊嘛？係啊。我 sorry，都落埋。落埋先3、2、3。都我。係咯，跟住1、2、3、3、2啊。哦。 sorry。哦，係揀㗎嘛，係啊，揀路邊。咩嚟嘅？咁我中間8、7隻強到6。我哋玩幾多條路啊？唔係我哋玩幾多間10分咯。 10分啊！到啦。咁呢邊咯。好，跟住擺第二個。咁擺第二個嗰陣，佢擺先。哦。擺第二個嗰陣，你踩咗個點就係你開始嘅資源。係。我擺呢嚿嘢，呢個細嘅。細嘅喎，鄉村。冇錯。咁樣可以？唔得，要隔多條路嘅。哇！咁樣可以。擺多條路啊！哇！佢一嚟呢3張喎，佢一嚟有呢塊點牌。到你啦，羅文。一個發展牌超越我哋所有嘅。識揀，真係識㗎。5個部分係啊，真係。我擺咗啦。我擺呢度啊。好。OK，咁你就係1、2、3。OK， 我係最尾一個。有冇試？卡坦色仔。真較難都。係喎，你係咪 3D 打印機擺晒喺度啦？冇啊，有一部係咩 feel 啊？係。你自己都冇晒？呢度有2部。但係封咗定點啊？都用得嘅。PK。唉，難語啦。點解去晒你哋嗰邊嗰啲嘢？咩啊？嗰啲資源咯。唉，呢個最難拎啊！差唔多。呢個最難拎嘅。唉，時間。諗清楚啦。冇啦，最難拎嘅。我冇得揀。OK，開波。咁就我先。Come on。6、4、10啊！我問3個數字。全部冇份6、啦。4。呢個磚頭。同埋羊。羊哦，係。 OK。OK。交易啦！即刻交易先。冇梗係咗。咦，頭先你殺咗？係啊，順時針。OK。7。OK，你喐呢個踩向嚟嘅。我哋都可以原封不動。唔可以。唔可以你踩去邊個位你就揀嗰個。你一係就擺吉位，一係就擺喺我哋任何我同佢。你擺呢個？係。冇人踩，你冇嘢攞嘅喎。冇影響。你可以踩人哋嗰度，跟住攞人哋一張卡。佢可以都咁擺嘅，但係就唔搞掂先咯。一
一定搞啦，實搞。先動啊！先先動啊！搞住，OK，OK 先搞住， OK，先動咁仲有咩做冇過其實。 ？OK，先動。陣間先精彩啲啦，係嘛？咁嘥嘅。8你有，哇！我就磚磚頭。頭。睇先，起路，呢條路先啦。呢個係起路，起路先啦。OK，係咁多。4、2、6啊！邊度6？嗰邊呢度，石頭。呢度係。因為有磚頭。你有咩 trade 先？木咯。木啊！一磚換你一木啦。好。要先和平先。 OK 先做南韓，後做北韓。原來係咁。好，下位。又係7。你間鋪唔踩人嘅啫，時間。你睇下想我哋佢冇所謂。或者踩啲我哋兩個都有嘅都得嘅。跟住又可以揀左。你就可以揀我哋兩個是但抽一張卡咁樣。試張牌，試張牌。Yeah。試下你先。攞咯。哇係。好，有冇嘢做？阿龍有冇嘢起？嗯。喂，你咁快嘅？咁快咩啊？我未上場。哦，OK。石頭好木有冇啊？石頭。咩？你要咩？我要木。我石頭換。我有啊。石頭。OK。跟住起條路先。哦，都係喎。非常好。呢邊啊。好。OK 完啦。6啊！又係6。你啊？石頭。OK。有冇人要羊毛啊？冇。我有。你要唔要啊？石頭換。石頭換羊毛。係。可以啊。OK。嚟。好。到你。8。哇8。8。磚頭。係。有冇有草啊？草啊！係。冇人耕田，唔好意思。冇。有啊。冇。你摘角我咪俾你咯。咁大我賺10都得嘅。咁磚咧？磚有。有冇嘢要啊你？ News 唔係。我要磚，你睇有冇嘢要？磚冇。冇嘢要。OK，好，下位。好有錢，冇嘢。就係變伊朗。 11。我自己。喂，你好。兩張。羊毛。邊度有羊毛？喂，有喎，原來哇好嘢喎喎！原來我都有喎，爭啲冇望到添。我用草換木啊！喂，好啊，草換木。即刻換啊，唔使咁。草換磚。我冇磚得佢有磚，得佢有磚。或者草換石換磚都得。石換磚，即係你俾磚我。我要磚，哦，我就俾石或者草嚟。冇。冇啊。哦。咁啊。pass 冇就。哇11，又係我又啲。係喂有兩張。我哋係羊啊嘛。羊。傻瓜。你啱我啱一人一張係。你啱啱咩啊？啊，我我想要磚啊。磚。係啊。喂，我都想要磚喎。你又要磚？真係唔夠磚啊，喊出嚟。喂，我俾啲嘢你啊，你俾咩話？兩張羊。兩張羊。好張羊。兩張羊換阿龍有冇咩一嚿磚。 offer？我出2張羊去換佢一個磚喎。你有冇磚先？佢梗有啦，唔係有咩？你換咗啦咩？應該仲有㗎。有，你係咪有草啊？係啊。草，你要咩資源啊？佢要磚咯。磚。 2張羊。兩張羊。我2張草。喂，木係2張草。兩張草。有冇一草一羊啊？有啊。喂，等陣。冇啦。我做錯啊！佢就得你等陣先，你出 offer 我都可以出㗎嘛。冇啦，睇你出。我出多塊木3張，咩啊？ 2羊1木。兩羊就一木。我2草一羊。哇！你黐緊先。草一羊。喂，睇睇，你係咪黐線㗎呢條友？喂，兩草一羊。哇！佢喎，不能我為呢個調高條價，其實佢唔想換唔嘅。係啊，我真係兩個要等陣，好卑鄙啊！呢度。唔係啊，咩？你睇先，嗱，佢一個磚啦，揀張你講多次，你講多次係咩？ 2草一羊。我係2羊1木，兩羊一木。佢係2草1羊，係啦。有冇覺得邊個好啲？暫時。睇先。你有嘅話。你咩啊2羊1木。兩個羊，一個木。係。佢咧就2草1羊。佢夠唔夠吸引？我同你吹咗先。同我吹 ，OK。跟住再
再睇先，我可以用啊嘛。再同佢吹。係啊，佢仲有磚啊！真係。哇！賣磚可以買發達喎。係啊，賣磚賣到發達真係好啊！而家發達大嘅啲石油庫。你跟住咩啊？兩草一樣。兩草，你而家可以唔使出咁高嘅，冇人同你爭。跟住我換咗咩先？哦，好啊好啊。銀行度換一磚啦。好啊。撳晒。誒，跟住你咩啊？兩草一樣。兩草一樣。一樣啊，好啊。OK。有料到。你睇到 NBA 度三波交易， OK。跟住之後再我咪可以起啊，但係再多條路。唔使起得啦，起得啊起得起得。起得就都唔係喎，草石哇，好串。喂，整張發展牌先啦。嚟啊！發展牌，所以玩呢隻 game 有陣時，玩到咁都好喎，未試過咁樣抽。發展牌可能見啊。OK，係咪完啦？仲有咩做？係咁多。好，到我。邊個揸 Q 住我嘅羊？自己拍先啦。七。哇！玩 PK。賺我啦。睇呢度啦，有幾張卡？ 4張。4張，你咧？我6張。咁多嘅，等我諗諗先。兩邊都做得咧。你4張啫喎。係啊 good 啊。好，跟住我1、2、3、4呢度。月係到你9九兩個木，九我都有啊。呢度一個木。慘。玉樹臨風。我起咗成先。哇！原來未得喎你，未我聲你要起多條路喎，起多條路。你要每隔2條路，至少2條路先可以起一個新嘅村落。喺我上面啦。頂你即係起第2層係咪？收第二你層你城市咁啊。好。巴士都2層啦，玩住。諗呢條路啦。哇！佢呢個諗法好好喎。係啊。我哋可以玩，我哋可以設計翻個立體版嘅卡坦島，起高樓大廈嘅。同埋有啊，有個城市版啦，好似 Outpass。 OK。係。8，唉 good 啊。我成日都冇份嘅，搞錯。 Good。 8。哦，有一個磚。磚。賣磚有份啊！係啱。賣磚致富。跟住之後就，你有冇羊啊？羊。你有冇羊？有咩可換先？木咯。要冇啊？呢度啊唔係喎，呢度有木。好大把木。羊要有冇羊啊？你要羊？係啊。我有啊。你有冇啊？我冇住。你有冇羊啊？我要草。草啊？係。木要唔要啊？木唔要啦。我就要草嘅咋。木唔要。草。係。咁啊，冇唔交易啊，起路咯。差唔多玩到。哦，OK，好。OK。好到我係咪？跟住係你數。 9啊。9。我都有。好。首先我就換一個磚先。2換1。呢度。OK。跟住呢度。睇先。好懷念啊，卡坦嘅。跟住換一個。你要知覺得去兩個 cafe 撩佢哋玩呢啲啊。有一個磚，咁樣啦。啲兩個咪都好中意玩呢啲卡塔。唔知我上次玩爆炸貓咁。到你啦。爆炸嗎 ？OK 嘅，簡單易玩。係咯。 5。有冇5？ 2。踩住咗，嗰邊冇，呢個踩住咗。冇啦。OK，好，阿龍有咩做？好慘啊！睇下先。草換磚，或者木都得。磚喺木我有。你有冇？係換。草係咪？係啊。 OK。木，跟住因為要石頭。我冇。頭。有冇人有石頭？佢唔係，佢有冇人要石頭？要石頭。呢個啊？係。石頭我想換磚。我係冇磚啊。冇磚。我都冇磚啊。搞錯。我都冇踩過有磚嘅嘢。Pass。OK。 OK。 8。係而家有磚。我長期缺乏資源喎，摘幾都摘唔到。唔係好嘢，呢隻 game 冇嘢喺度㗎。乜嘢都攞唔到。咁睇嚟我要幫下阿龍啦。係啊，開始要結盟啦。阿龍，我幫你啊。結盟啦。阿龍。首先你要幫我先，你同佢講。唔係，我幫阿龍啊。
零資源嘅千蛙根，跟住幾蛙大家都賺之咗啲數字嘅黐線。係咩？你要唔要草啊？定我草啊，係都可以嘅。你有咩？我有咩？誒我有羊咯。羊啊，羊草羊草羊，兩好啊，叮當好好攞啊，十我同你都有。跟住你仲有個豬，你仲有個豬，喂係十。好，你有咩搞作先？喂，你有磚喎？個個都 hold 住豬日日真係。唔係啊，得佢拆住啲磚。阿龍，你都冇踩磚喎啫，啲磚喺晒佢度喎。我想起啊，起唔到啊不。如我哋兩個結盟啦。咁明顯。係啊，啊，整好整佢唔係啊，得佢有磚，我哋係要搶佢啲磚㗎啦，冇計嘅。係啊，我諗下先。度就好似伊朗咁，依啊，我都想霸住啲石油啊！全手啊嘛。真點解係。要做美國佬啊？我諗諗先。美國佬，算啦，試一個啦。我美利加佬， OK，next。我呢個老藤遊戲，九，哇，非常好呢個套字，好我中意。柱啊 Oh my god！ ，thanks。阿龍，你要唔要木啊？我需要磚，你問佢，我冇磚，你只可以問佢。磚會唔會啊，兄台？你有咩啊？石啊？你要咩先？你有咩先？你要咩？你要咩或者咩？我咁犀利，你要咩就俾咩？石你有冇啊？係啊，整個石嚟咯。石換磚。係咯。感謝。睇下先。石你終於可以起成啦！哇，石有啲料，終於呢個好。點啊？阿龍，有啲 feel 啦。我要攞磚啦，有機會。係啊，你終於有啲有磚啦。OK， 336。我三嚟嘅。好。六你有。因為我兩個石。哇，阿龍，哇！益咗你哋。哇，阿龍石正啊，可以致富。石頭子，有咩可以換你嚿石啊？想換我哋嚿石，你啲磚嚟睇下先啦。啱啊！我未砸中啊！唉，木咯，木有冇木啊？我有木，你唔好換住，我俾你。我有啊。你咪要啊？好啊，唔啊，你真。你係要啊？唔使住，我哋就要磚嘅啫。石。睇起大成啦，想要咩？要石。仲有冇石啊？你有咩圖案先？唔好俾佢啊！佢要升級啦。喂，好估啊！差唔多買差唔多多 trade 佢升級啦，佢升級啦，唔好俾佢，唔好俾佢。睇下先。一升級嘅人，交易之鬼底啦！唔好俾佢。我暫時都想學啦。哇，遲早啊！黐咗冇呢個字。石羊。睇先。我都用呢張卡。用啦，冇事。騎師。好啊。騎師。結嚟啊，終於嚟了。 6號，唉，嚟嘅，一係你一係佢咯。係啊，嚟嘅。你睇想咩？睇下你想攞啲咩啫嘛。嗱，我就係多木嘅，我話晒話明俾你知，我淨係木嘅。咁啊震，唉，算啦，呢度啦，呢度。齊。咁我冇理由斷你啲石㗎，仲要交易㗎。好哦，啊，講笑。有幾有道理㗎，又啱喎，又踩得幾，又抽得幾好喎。之後細你最弱嘅，跟住之後，你仲要唔要木啊？我需要磚其實，磚磚嗰個得你先有用。算啦，下啦，好啦，你啊，好啊，你騎士，擺翻呢度。擺呢度先，大家都唔好攞啊！可以。我唔想抽翻木嘅先。係。嚟啊！仆街！你嘅，俾翻你啦。10。哇！10，我同你都有。羊係我哋一人一個啦。哦，唔係羊係嘛？啊係羊。跟住仲有一個你嘅，仲有一個磚。磚。Thanks。好，咁睇下邊。係咪手上最多幾多張卡啊？七張咯，但係賺到7先有字嘅。啊係。我2換1先，跟住一個磚。阿龍仲有冇木啊？你要咩先？有冇磚？有冇磚？仆街，你又要磚啊？係啊。唉，等我諗下先，我睇你點樣搞先。
如你唔好叫阿木。現卡咁啊，算啦，換一跟住入翻。呢一都長。OK，next 好六。誒我唔係我冇。哇，阿龍支付支付機會嚟，睇下先。有唔有磚啊？用紅磚睇啊！紅磚有就有嘅，你要咩？草咯嘛。你要草，去揾。你真係以為？好啊，你要草嘛？係。俾啦。OK，繼續請繼續呢條，請繼續呢條路先。 OK，爾虞我詐定呢個世界。呢個就係商業嘅世界。五條5條5。 5條5，嗯。 2、4幾多？嚇得冇啊？係咪？得，冇話唔得㗎。不過唔係連接住咯，要做幾多個先連接？你要一條你。想做啲咩先？因為如果你連咗咧，你又拎到兩。睇下你個目的係嗰個定係有其他目的咯，即係你順咗過嚟嘅，咁呢度過嚟都得㗎嘛。係啊，就喺度啦。係，但係如果你想快嘅，咪行呢度咯。暫時你有因為有木啊。有啊。你想要咩？石咯石好嚟。 ，OK。 Fence 好 pass。 pass。OK，嚟嘅。五啊，五我有啊。你哋有，個磚有啲爛草用。跟住仲有雲海磚，呢最貴嘅磚，你終於有啦。中意好辛苦。好辛苦。我要一張、兩張、3張，我好有錢啊！哇，好有錢啊！跟住之後就你起鄉村啊？唔係城市，城市？城市城市你咪5張咩？ 5張啊，哦，OK，5張。好，五張嚟嘅。跟住就呢個好，升邊個呢個？Very good，very nice。好，到我。住啊，OK。好。 4、我有。又係你哋，耶！一人一張先，好，跟住有個磚。好。有石有冇有蟲？有啊，好，誒你用咩嘅喎？石頭。係嘛？係。啊，救命！OK 嚟嘅。下位，阿龍。好。嚟嚟啦！ 10。哇！係你有兩個，兩張嘅，兩樣兩石。兩石。哦，OK。唔係磚數。哇，非常好。太好啦！使唔使報下價先？報下價，唔知阿龍啊？好嘅，你出報價單。有羊啊？先啦。羊羊有啊，想要咩？草咯，草過嚟。 151。有人有木啊？我冇，未中，未中。中咗就俾你。 pass 先。8，兩張。差住咗你，係。我咩啊？我買發展牌。好啊。好。呢度啊？ Yes。好，有咩做？有冇木啊？有。要咩啊？我諗唔到要。磚乜都有磚咯。都有。磚啊？唔係啊，我冇嘢可以做啊，要你一張磚咯，你要唔要啊？即係一門嗰磚係啊。唔得。都好㗎，都好㗎。哇！我諗唔到有啲咩可以做嘅。咁我起條路啊。好啊，好啊。起條路先啦。哦。OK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你唔拎咗啊？ 2、4、6、你攞， 4、5啊，係。係啊。呢度先。係擺呢隔離得啦。好， OK。咁就換翻啦。好。5啊！哇，你哋嘅5啊！一人一張先，張。跟住紅色。OK，你有幾張牌？ 5張。哦，好。
完啦。啊，明白。 2+35，係咁啊，正喎。轉以為有木啊？暫時未啊。搞錯啊！咦，我可以3換1喎，係咪咁意思？係啊，冇錯，3個一樣可以換一張。嗯，沒有錯的。換木。啊，你作出取捨。再 pass 先。 OK，都係嘛2、4、4、5分5分。拆色先啦。又係木啊！喂，頂你，唔好頂，唔好頂，係咪你？喂，我發現呢個地方咧，好中意賺呢個數字，哦，真係之前嗰啲唔係。係真係唔係之前嗰啲唔係，唔知點解呢間房有啲咩？有冇人有石啊？有咩？石，你有冇木先？真係冇。我有草啊、羊啊，要唔要啊？羊，我要3張羊。哇！可黐線！以。阿龍你係識傾生意喎。哦，得。阿龍你係識傾生意，即係兩張羊，應該係兩張羊換你一個一石。石咯，係好啊。好，嚟啊！阿龍係有啲料喎。梗係啦，買冇貴啲。你係有啲料喎。買發展牌。黐線！你係有啲料㗎。以為啲 commission 你有冇㗎啦，唔好貴啲有㗎。啊。呢個 OK，跟住就係咁啊。好。三3開始啊！大家冇冇人有 OK。慘，都 pass 先。停滯不前我睇啦。 5啊，88，最尾嚟啊！唔使諗啊，打完啦。木咦有木喎，要咩啊兄弟？我要木，要咩？有幾多？我數晒佢有幾多木。要，我只可以俾一個目你咯。但係想要咩先？轉咯。轉係啊。 OK。哇！撳手打係咪真嘅嗯。 ？OK，我冇嘢可以換，我已經完成交易。我再換我都收皮。我用3草換1木。好啊。好，嚟啦。哇！阿龍要做大嘢啦！起路先。阿龍要做個哇嚟你屋。 2、4。阿龍話：我而家就要起個村莊。哇！哦，知阿龍咩料啦？成功嘅商業人士。成功嘅犀利。再起一條路。哇！你睇下幾咁成功呢個人士。成功。係咁樣啦。哇！聲好，就咁 pass。我用一張。我係5。多謝。喂，等先嗱，你哋一人一張先。係。阿龍係2個磚嘅。多謝。哇！有啲幾多喎？咁啊，我用呢個啊。搶阿龍啦，頂！企先，做飛皮。你推啦！喺呢度先啦。頂佢！喂，我真係最弱嗰個嚟喎。你最弱，哇！好假呢啲人真係唔得啊！喂，你個最強道路要俾翻佢喎。佢係咪7條啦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係啊！ ？7條啊，7條變翻嘅。你睇下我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渣6分啊已經。有冇木啊？我冇啊，我你要咩先？你要木？係啊，哦，草俾你咯，要唔要？草啊。算啦，唔好啦。而家龍串㗎，你啲籌碼唔啱佢唔會俾你嘅。係鬼啊！又係多謝。拉聲，放水。咦唔係我睇住喂，咗。係呢個有嘅，我個冇啫。哎呀，你定啲先，都會留翻啲俾你嘅。大家冇專用，你睇搞到關你事。放落去喎。 OK，我明白。好唔得啦。哇，9有啊，有。唉，有木用啊，2個木啊。 OK，非常好。木我要木，有人可以貢獻啲木出嚟。要咩？落嘴。我可以用啊，我可以俾你啊，我有1個可以俾你。有咩換先？你要咩先？我想要關係緊張。磚或者草咯。草 OK。哦。好，幾路？黐線㗎！呢邊咧？佢想環島遊，我知咩事？係好啊， pass 都似嘅。到我啦。始料不及。 9 yes。有啊。8 My girl。 9，有冇人有磚？我要木喎。木啊，係啊。用磚換木得唔得？磚換木啊，係啊。係咪得先？係啊。冇話唔得㗎咁啊！磚可以啊。好。呢度一樣嚟嘅。唔緊要啊，我都俾佢 fix 咗一次。
你要知道呢個商業世界係啊，屌都係咁啊！你知點解比賽俾人 block？你有冇轉啊？冇，我都冇踩磚，最衰呢樣啦，踩住咗個黐線有翻好似。你踩住咗嗰度冇磚用啊！而家搞緊缺磚，轉啱咯，大家都唔好用。有冇石啊？我冇。你有冇啊？寫出晒，真係冇，真係冇，真係冇。笑死！係咪得㗎？其實比賽，冇所謂嘅。唉，求其啦，我玩下。唉，你應該兩條路先啊！呢個商業世界係咁啊。係你知係道好似你今朝咁，做咗咩未啊？未喐嗰手，頂你個肺啊！係啊，冇錯。呢個商業世界就係啊氹氹。唉，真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個。做乜個個都爭最長道路嘅？發生咗咩事？係唔應該出現喎呢樣嘢。可以啊嘛，加10分啊！最近黐線，咪即刻贏。睇先，睇先呢度唔用係唔用多住，四換一先啦， 4換1你換咩啊？四換一換個磚啦都係。哦，咁冇啦，我幫你。冇啦，搏追啦，好啦跟住再起路啦。 OK，終於搶咗我㗎啦。俾啊，夠啦，你起埋呢條夠啦。 1 2 3 4 5 6 7 8，佢唔係9咩？ 1 2 3 4 5 6 7 8。哦，係啊，我你超越。爭越差唔多，跟住就乜計咁多？好，做我嚟。嚟8 Yes。8，啊，邊頭？邊兩張？豬火，我有兩個木。豬。啊，你試試佢做啲咩先？唉，誒，睇下先，兩個木本一個磚先。1 2 3 4。咦？你嗰度斷咗嘅？係啊，因為我未起。未起我。係啊，完啦。到嚟10 10啊！哇，得啊，兩邊度？兩磚，兩張係跟住兩樣，兩樣係跟住你自己都有。好。起成起成哦，起唔到啊！隔離有係呢度，係咪呢度唔俾啊？係唔俾？唔俾啊！你係對角。你附近3個點係唔可以有嘢嘅。咁我起係啊，因為一搶到跟住之後咧，大家逼緊，跟住你想起嘅又係咁，又係好棘㗎。咁我係起路嘅咋，有幾個啊？OK，所以延伸出去，唯有咁樣咯，冇計。好啊，我仲起唔起到嘢啊？啊唔係起到。呢個邊個大？我晒嘅，都係係。 5啊！我頂你哋！我長期揸住咗嗰度攞唔住。哦，我細最嘅嗰個你知你道，呃咗我哋嘅感情，一次啫嘛。冇啊！1次不忠，8次不忠。要咩料啊？有冇人有木啊？睇下先，你要木啊？冇啊冇。你要嘛？冇。羊有冇啊？嗱，有，嗯，但我要女磚豬，3磚換1樣，點睇？冇可能。拜拜，咁2磚，兩轉，拜拜。哎呀，一磚咧，一磚一轉換1樣，一樣。哇！係啊。唔好啊！佢起嘢啊！佢 block 住你㗎。如果兩磚換兩羊得唔得？都得，兩磚換兩樣都得。兩磚換兩羊。咩啊？你都自己攞到磚啦，做咩同佢換嘅？唔係，兩磚換兩羊咁啊。OK。 OK。喂啊！大家反反先，喂，反反先，喂，到咗手就冇啦。喂，有公正可，冇公正可呢樣嘢。喂，你仲敢同佢交易？我都唔係好敢啦。好衰，唉，真係唔想出呢張，係咪攞佢嘅嘢？全部俾羊我，好啊，一定要俾人。係啊，全部。你係啊，真係笑死，黐線。唔俾人搶，知，跟住換一幕，笑你。
係關係我哋係醫落嘅，醫落對不可。跟住連換木，跟住之後再起穿，起穿就咁啦。好啊。咁啊，咁樣啦。跟住呢度定呢度？一定要呢度。兩都得，兩樣都得，冇所謂。兩樣都得。係。呢度啦。嗯。呢度啦。好啊。OK。好。跟住兩磚，兩磚換一嚿石啦。好。咁得。好。10啊。10。你有兩樣。兩樣。三磚係磚。三磚。3。 1、2、3。啊係喎。1、2、3。黐線。而家 next 啊，報下分先，睇先1、3、3、4、4、5、6、4。 4、我呢度有一個。 4。我都有個樣。好啊。好似係好啦。我睇下先。磚或者木嘅還有。下咯咁樣。磚或者木。你兩個啦。我有木咯。你兩個。草要唔要？要兩張嘢。兩張。搞錯。兩張係假嘅我都冇所謂。總之你俾兩張嘢我。一張草。唔得，一定要兩張任何嘢。我唔理你俾咩。咁樣嘅咩？係啊。俾張發展牌你咯，要唔要？咁得㗎。咁又唔得。兩張，隨便兩張。太貴喎。唔貴㗎啦，而家係呢個價㗎啦。OK 唔會。多謝你。坐地起價。梗係啦。 6 6加5啊。11。我仲喺呢呢度。11，我係羊。仲有嗰度。嗰嗰度係兩個草。又益翻你啦。 6啊，我兩個石嘛。草。2換1，要唔要磚啊？要啊。要啊。係真啫。咁有啲咩先？但係你總之我拎一磚換你一草咯。唔得，你一定要換佢兩樣嘢，一樣嘢唔好。一一定係 fake 嘅。嗱，開埋俾你睇唔啦。得，都係要兩樣，一磚。都係 fake 嘅，變魔術嚟嘅。咁都得，係即係埋你睇都叫唔得，你真係要佢兩張嘢。OK，夠聲。啊。真係見到啦。公開透明。使唔使拎紫外光睇下係咪真定假？公開透明嘅交易啊！咁冇心機有張假高房嘅飯高房。一陣換翻你睇咗先。睇下先。跟住木有冇木啊？木啊，冇。草換木點睇？草換。打橫睇。一樣公開、公平、公正。一樣睇先。一樣就換你一草好冇？你一樣換一草？係啊。但需要木啫喎。冇係。嚇？木嘅喎。冇理由啦，但係而家佢多張。我呢個攤。呢張功能牌。到咯。到咯。唉，搞鬼啊！2換1啊！2換1要一個換睇先，草石草，睇先2換1石啊！跟住之後發展牌啦，咁啦。OK， 跟住之後要唔要羊啊？要唔要羊？唔要羊。唔要羊啊嘛。要。好。你得。Let's go。 5，又係5啊！你哋最中意嘅5啊！ 5啊！首先咁樣先，跟住就冇啦。跟住咩？差咗幾少嚿嘢嘅？你可以自己拎走噶嘛，大佬。要拎到啫㗎。唉，嗰個移走定啊？擲個7幫你移走。跟住再睇翻佢。好似未擲過7喎。好耐冇擲過7咯。咁咪有草啊？有啊，我。有冇木啊？草換木。草換木啊？係。公開、公平、公正。羊要唔要？唔要。唔要。我哋想要木㗎。你想要木啊？係。等咩？唔使住考慮嚇？搞錯。11。我哋冇啊。有喎，兩草喎。係冇錯，你係兩草。依家呢個啫。
你啊，快啲嚟張啦！係咁，兩草換一木，大家點咩睇？兩草換一木？你嚟啊！公開、公平、公正。拍牌先啦。開始啦！我生啦，信你唔過咩？依住我生啦。你再食先，你都關次有次都係咁豪爽，一定打死咗咁樣踩落去。哇！爆晒！ pass 啊！你有次你阿龍剩低你有冇就係升級？升級。你冇得再嘢喎，你只可以升級㗎。 3嚿石嗰2嚿草，係啊，好慘啊！係啊，好難。哇4哇！你好啊！你有呢個係咪好興奮？我又想攞走嗰嚿嘢喎，阻住晒。啊，幫我攞走。幾時可以攞走？而家唔好啊！哦，睇先，平時唉做好人喺度啦。哇，好到咁啊！ 3張。哇，你真係好人，真係100%好人。你係咪贏啊？因為佢贏所以2、4、 600， 8分。每個8分啊！咁我幾分啊？睇先，你5分。咁少冇理由喎。跟住唉買發展牌。買發展係咩？真係5分，慘。阿龍，你起多條路可以搶佢2分，錢。多得7分啲贏都好意思㗎。但係你可以阻止佢。唉買發展啊！好啊。阻止咪玩耐啲咯。攞啱喎，佢冇人攞發展嘅今次今鋪。因為好難攞。你仲有咩要啊？我冇啊，冇，真係冇。你要唔要啊？你有咩啊？羊咯，羊啊，真係麻麻地。咁好啦，乜啲交換。 10呢度下邊學藍色有3塊磚，係喎，咁點？紅色有1個磚，多謝。仲有冇？仲有呢度羊，你有2個羊，我呢個羊。 X 首先我要做啲咩咧？唉，我唔知我要做啲咩。係咪冇人有石啊？冇人有石，係啊，冇喊出嚟冇人有石。頂，唔頂咧。大家賺到6個位就 OK 嘅。冇人有石啊！磚咧？磚睇下先。大把，你要唔要羊？應該都唔要啊。羊係啊。可以啊。點啊？你想？羊你有幾多張？好多唔係幾多先？好多，你要一張磚定1張磚咯。一張磚？啊。睇下先。我要羊。我有磚啊，我有羊咯。 3羊換1磚。天冇冇㗎。做爛市場。好啦好啦，做做爛事㗎嘛。做爛市。兩石。哇！3我看見3喎。哇！你兩個兩哇！草你兩草啊！你好嘢喎。多謝。你一石喎，你終於有石啊！終於有石。唉，丟。 pass。到落啦。 OK。12。唉，你有啊？係咪佢有？我有喺邊度？ 12咯。係喎哇！哇！咁都睇到。 13啊！搞啲 stand。 13啊！嗰種已經。 4。 13啊！嗰種已經有啲閃亮啊。 30分鐘內享用，口感更佳。 OK。即係叫你每30分鐘買一杯。 4。一定要買40杯。哇！有冇同你講？講笑啫，嗱，減佢瞓覺個8個鐘，你有16個鐘，即係嗌32咧。咁個天荒地老。我諗先。呢個 joy。我咁咪再起嘢唔得啦？你錄咯咪？可以啊。可以。可以。可以啊，算啦。4換1。好啊。跟住，哦。跟住，算啦，我喺呢度起啦。跟住再拎多，再用呢張。咁收。咁啊，一木同埋一草，睇先，一木一草啊，跟住再起多條路啊。好啊。
仲起咗條路，哇！落走人。嗰條路邊度啊？ 1、2、3、4、我唔用呢5、個6、7、8，係8分。好啊，有冇？跟住之後冇啦。好，到我。你有冇卡？2張。佢定我？我睇下你仲有幾張？佢張。哇！阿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喂佢爆牌喎，就嚟。唔係7嘛？未，我用呢個啫。哦。我睇先。搞我啦呢個。哇正，爽！誒我未打嘅。6，我有啊。一張。之後嗰邊，阿龍。兩個石。兩隻。好。唉，邊度去做咧？因為有石或者草啊。我有草啊。你有草？係啊。咁你要咩？我要草，但我得羊俾你喎。啱唔啱仔？一草換兩羊。一草換2羊。贏草啦。 OK，係，本身要3羊。真係。你又啱喎。OK，呢個，let me see 先。OK，加油！6加200。啊。呢度磚，咦？我有多個磚。卡呢個邊個擲㗎？我。阿龍有咩要啊？有咩要？係啊。我想要石喎。石啊？或者木咯，冇石喎。木都可以嘅。你要咩？我要石咯。嚇？咁啊，要磚都得嘅。磚啊？係啊。 2木換1磚。我冇2木啊。咦唔係喎，磚我都要用。哦，咁冇嘅你。算，我換個石先，係嘛？跟住升級。哇！阿龍後來都上嚟嘅。升級大師升邊度咧？屌，我覺得係喎，嗰個啱啊，啱啊，係咯，嗰個啱啊，係你啊，拎住再咩？係啊，啱啊，呢個係最啱嘅。因為因為你需要石頭同埋兩邊啊。係喎，啱喎。你狂升就贏。係你狂升級就贏㗎。但係呢兩個都難擲嘅。 6都難嘅，11係難啲嘅。跟住換木。呢個木啊？係啊。草換木。草換木，草都可以嘅。你1換1啊？係啊，1換1，好抵啊！我冇加價喎。唔記住咁唔記住，咁咁唔記住，咁唔記住，咁唔記住。OK pass。OK。對。你咧？ come on。啊10。10咯。係。咩啊？仲有另外一張10，有冇？冇揸住咗 ，yes。攞條啦。唔緊要，唔係我都緊要。你要咩啊？要。你有咩要啊？木啊！你有咩要啊？木啊！你要木？我想要木嘅。個個都想要木，冇人要木，冇人賺到木咩？或者話係賺。最大木材啫。冇錯。有冇木啊？有，但係我要草或者石頭。冇啊，block 出嘢啦應該。係我。個個都想係啊，block 出嘢啦，死啦！喂，你有啊？一個羊喎。兩張。2張。四。 Yes，我睇我有啲咩措施。quattro。首先cinco。但係你翻工係邊個位啊？如果你而家荃灣線啊。荃灣。荃灣線。唔係荃灣西啊？誒唔係，荃灣西。紅色荃灣線。但係 office 喺 office 喺舊嘛？哇，係。即係綠線去紅線咧。因為好想佢俾翻九龍塘、九龍灣你都好啊。冇計啦，啲總部就係嗰啲位，真係冇得揀。即係喺德福隔離啊，翻工。邊個佢？其實唔係佢係站嘅，佢係喺唔同嘅站。其實你佢當唔出閘嘅，基本上誒可以唔出閘。可出可唔出嘅。係，我出閘啫。但係我 office 真係冇。當係九龍灣個位咯，一個星期去一次咁樣開會。咁我都有機會見到你㗎。係咯，甚至用影相俾你睇㗎嘛。係。見佢背影啊！唔係因為我喺九龍灣見 NPR。你幾樓去見？之前嗰個公仔啊嘛，死嘢嗰個死嘢。鐵仔。係，我有鐵。有鐵仔。10。
又係十。兩樣，得啊！你一兩樣，仲有冇？我冇其他集。OK，仲有咩做？我去到廁所。你除咗玩搏機有咩興趣？打機興趣嘅話，圍棋啊，圍棋啊！你話 Yeah 哇，咪真係好似嗰個棋靈王有睇喎，有正啊！ MK 光啊！我記得呢首歌嘅。佢嗰粒頭黃色頭髮嗰粒正，即係佢都唔識玩，係後面嗰個鬼魂咯。係啊，座位座位啊！晒。座咦？如果咩？呢度起咗兩條路，呢度可唔可以再起成？即係咁樣嘅。可以。其實如果你再起咧，睇先，而家我2、4、6、8、10 10條路咩？ 10我佢咧？佢2、4、6、8、9，要起多兩條咯。兩條你又搶翻我呢個，你又搶翻呢個，木係啊，跟住再起路。係啊，OK 可以。做咩佢要搶你嗰個？就咁樣完。佢而家10啦係嘛？係，你係10啊？而家咩嘅？係，佢係10，佢係10。係啊，好啊，繼續啊，下位。到我啊。係啊。嚟集咗色先。 9啊，非常好。好啊，兩個木。冇份啊9、係啊， 9。先9去咗10。佢都仲係8分。阿龍咧？3、得6分啫。喂，你仲有幾多條路啊？你仲有5條路，我仲有4條。4條路，5條路。咁咪唔係喎，冇用。有冇人要石啊？石要用咩換？羊。羊換石。你咧要唔要啊？想要但要唔到。有冇詞？我都幫你唔到。有冇詞係咪？想要石換羊。都唔係喎，你用翻等陣先，我起條路先啦。好啊。起條路先啦。起條路你再慢慢諗。呢度我仲擺到啊！擺到最後擺到攔住啦。跟住之後，石換羊。好緊張嘅戰局。咁啊！好唔緊張。有冇磚啊？冇。磚都冇。磚係得紅色可以擲到嘅啫。哦，唔係，我哋都得。唔係喎，你係咪話咩啊？石換羊啊？係啊。石換羊啊？呢幾張啊？1換1啊？ 1換1。你想加大1換1，我諗下先。嚇！你冇羊咩？你咪有咩？石換羊。你有羊啊？我搏車定會唔會？唔換住。係咯，唔會。係。等多陣先。咁啊，我去玩大啲啦。好。去玩。三羊一石換你一磚。哇！你有冇磚啊？我冇磚啊。等下先。屌！我真係冇，我唔買嚟嘅。咁我哋有啲對話。冇啊！嗱，呢啲真係冇啊！咁大有話都冇就真係冇。全部換一磚啊！嗱，有嘅一定係呃你嘅。全部換一磚啊！全部換一磚啊！俾埋。好，一磚。真係係咪真㗎？講笑啦！唔係
係咪個 offer 3日你信唔信啊一聲？你信唔信啊嗰你隻？開咗先啦。佢話冇開喎，今次。係好似開㗎。唔開。睇你信唔信啊？2分一機，你信咧就攞，唔信咧就咩啦？哇！睇睇你點嘅，千祈唔好，千祈唔好，可能真㗎，你會蝕好亦多，都可以係假。真係你會蝕好多。人生就係咁樣先有趣。雖然你都蝕得起。咁咯，咁樣咯，盲抽咯，玩玩。啊！係啊，盲抽咯，你盲，我同你盲咯。都好啊，都好啊，黐人線。好癲啊！都好啊。盲抽可以喎，下次盲抽咯。我哋係玩唔公開嘅交易嘅。唔公開，地底交易咯。台底交易，係冇錯。黐線。地底交易。我女女玩就可以台底交易。黐線哇！唉，咩形式都玩過。你要咩卡？你要咩卡？4換1。好啊。跟住咧，冇啦。好啦，好啦。冇啦。 6，哇！你喺市場攞翻啦。仲有冇？嗰邊3個石邊個？呢紅色知咩做啦？唉，我都好似冇得揀咁噃。喂，6半啊而家。係有冇磚啊？磚冇，算啦，冇下位到你啊！收皮。乜嘢？阿羅我咩都冇講過。哇！11喎，喂，邊個咁賺得咁好啊？面11啊？係啊，哇！3張草啊，我冇睇錯。你邊度啊3張草。我冇睇錯啊！你真係3張呢個草。真係哇！試過嘢。已經可以升級啦。哇！阿龍贏喎！贏啊！哇！你睇幾紅手？ 3、4、哇！真係6、升7啊！升邊隻好咧？哦，都啱。或者你升兩邊草都得。呢個兩邊草。都得，再開工。係啊。咁佢草同石都有。 pass。哇！哇！阿龍賺一個11有4個草，黐線。啊！未見過最勁10。耶！因為唔賺11啦。兩樣。仲有冇？冇。OK。點解全部都係羊㗎？哇！我唔要羊啊！嘢。起穿落啊！好啊，仲起穿落？唔理得咩？嚟得嚟得，好犀利！老要贏了嗎？要贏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呢10，度小心選擇啊！你只有一次機會。舉手不回真君子，呢度啦。好猶豫不決啊！ OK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佢攞多張發展卡就應該贏啦，差唔多。一題我哋睇。快所知啦！睇快啲喎。快啲快啲！有命運嘅選擇，唉，求緊期啦。仲未？未啦。 shit，得啦，得未完啊？完啦。10啊！又係10，草，終於即刻全部唔係羊，收講錯，做咩全部都係羊嚟嘅？唔係好對路喎呢個。搞咩啊咁多羊？搞乜輪嘢？有冇草或者石啊？睇下先。草或者石係啊，有，磚都得。但係我自己都要用喎。咩啊？我自己都要用喎。我嚟到。你咧？咩？你等先，你要草或者咩話？石。石。你講啊！你想要啲咩 offer？我要木加磚。我冇磚啊，我得羊㗎。嚇？木啦？我都有嘅，都可以俾你嘅。兩木換一草得唔得啊？咩啊？兩木。我得一木，全部都係羊。要個木啦，草俾電馬。即係點啊？要木加咩？係要木加是但一樣嘢。我冇啦，佢呢兩個。因為有石啊咁。石。係啊。陣間有。等陣間。好啦。哇！啲人多到黐線。開牧場嘅佢有3分啊，3分4啊5 6。OK，下位。好8。嚟啦，你嘅，come on，come on。唔啊 fuck。邊個有草？我你有， 2張你又有兩張？呢度。哦，OK，兩張你都係兩張，仲有冇嗰邊兩個磚兩先。 ？OK，請繼續大家嘅表演。好，睇下先啊。先我哋幾點開始講啊？先一條路先，我哋玩咗1個鐘20分鐘。我差唔多。跟住阿龍有冇機會搶啊？機會了喎。阿龍，你幾多條路就可以搶咗佢攞2分喎？嚇
認真。真係啊！真係啊！喂，真係快啲，冇其他機會啊！你而家唔唱就冇嘅，佢考撚贏嘅應該。有話有木啊！我得贏。搞錯啊！係喎，阿龍興起到多一前步啊！換個木先，再起條路。哇！未嘢，又可以拖到啦。大家都唔多。你睇下佢嗰度啊，佢都隱藏咗好多分㗎啦。冇嘢嘅事，我有排追唔到你哋。啊！我最低分嗰個應該嚇咩啊？你最低分咩？應該係啊唔。係1、2、3、4、我應該7分嚟㗎你都9分啦。我9分。係啊，你9分啊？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嘛。其實你哋兩個爭嚟爭去嘅，冇㗎啦，我係人哋嘅。我以為咁勁啊！咩嚟㗎7啊，係咪喎？6加200。 ？8，OK。加一個磚。轉，跟住用騎士啦，用騎士啦，唉，騎士。好啊。跟住一定騎阿龍嘅一定企呢度。黐線我最渣呢啲。係追嘅就騎呢度啊，喎，騎咗先啦，唔緊要。騎咩？攞晒佢啲卡先講啦，唔講都係咯。二眼啫，兩張。呢張。誒，good 啦。阿龍話唔使驚啦，我一嚟就嚟啦。最渣就我啦。阿龍話我一擲即刻贏，就係咁簡單。咩451？451。換嚿磚，唔係換嚿係咪磚嚟喎？木，跟住自己起咯。好啊。再起大個啦。未你係喎，可以啊，係都係11咯。 11咯，跟住再阿龍好多路咁多窿喎。咁多。唔氣。阿龍係一張牌幾多？ 5啊， 5啊，係我有啊。紅色兩個磚，兩草啊！邊個兩草？你 OK。阿龍都有兩草喎，多謝。哇！屌咁過癮嘅。我睇先。阿龍有兩草同埋咩磚。做翻少少水先掙扎先，睇先。 9分啊！呢個9分啊！要走嘢啦。你好，你好廢嘅嘛？食喎。有睇波嘅你？冇啊冇睇過。又係嘅。我噏到好多啲名，冇睇波但係噏到啲名。嗰啲咩朗拿度嗰啲啊？我拿到邊度？朗拿度啊邊度？跟住咩？斯洛美斯。咩啊？騎士啊？係。差唔多。Oh good，下位。係。10啊！唉，有啊。 3個，我兩個月，你都有兩個月。兩。係你3磚喎，係阿龍有磚。啊，我有磚咁好。係呢個啊嘛。哇！冇人抽個木，呢個邊個咋？呢個係我仔。好 OK，好，有咩做？因為有木啦。好，用晒。大家都好木。呢木喺邊啊？喺我呢邊。喺我呢邊。你唔好叫阿木。誒唔係喎，佢都有木㗎，唔係隻我㗎。但擲唔中。冇人擲個9啊嘛。成日出現5咯，我知。係啊。 5同埋10成日出現嘅喎。係啊。呢兩個數字。呢間屋係中意5嘅負數，大家知咩？ pass 啊，咩都做唔到。真係。咩都做唔到。好，跟住有個漫畫，咁冇辦法我贏。 It's me, It's me, the winner. the winner。 Let's go, let's go. 哇6，好可見喎。真係啊！擲住咗。唉，good 啊！邊個揸住咗？抵啦龍，你放落去㗎我特登入，我特登入。呢度起唔起得嘢？定唔得啦？唔得，因為我封咗你啦。咁我呢度得喎。起得，起得。你唔係穿過就得啦。其實冇所謂，放喺係。勁嚟嘅。呢個係幾多你呢個問題問得好。 2、4、6、 12 8、10、12。係啊，好難。
你要幾多人4、6、8、10，冇啊，你冇啦，係你冇4啊，你知有啲村莊城市冇路噶嘛？冇路啊。冇路城市有係唔出奇。咁我咪要，唉，一開始嘥咗兩嚿。唉，望下先，等先啊。多謝阿龍嗰時講。嚇！我做緊咩啊？我幫大家好耐都，你逼大家喎，先我幫咗大家好多，真係咩？點解我 feel 唔到嘅？亦都得到大家嘅信任，好多謝。跟住真係多謝晒，我成為全世界大家最信任嘅人，真係喎，誠實嘅好孩子真係。就咁樣先啦。係咪要贏啦？未，佢都拎咗2分，我要咁樣慢慢追啊。哦，好易啫，你喺邊度嚟啊？呢度咯，起唔到喎，啊隔離係係啊。我放哇！屌我咪起唔到啦！喎，你冇嘢起到啦。我屌，我全部升級啦喎。係啊，冇錯。我頂啦！我咁我翻先。哦，冇問題。係我第一次玩到咁咩難？冇計，我哋3個人其實好逼㗎啦，4個人就最逼。我每一次同你玩我都未玩到係咩？難，我未試過。你知阿龍咩料啦？哇！我冇做嘢喎，之前係出口術多，而家係實質嘅誠實商人啊，誠實啊，但係難住咯。好老實嘅商人。好老實，真係好老實，真係。咁啊，玩咩咯？咁信紙我做生意出嚟，真係喎。咁玩翻2換1，我可唔可以再退翻所以你呢一 round 嘅就得啦， ？OK，上一 round 就唔好。係啊，費事。咁我退翻呢個啦，2換1。好啊好啊。跟住歸零啦，退翻啦，跟住望清楚先。你一咁講完真係唔得。咁咯，2換1喺嗰度石先，跟住之後4換1啦，交唔交易啊？定唔交啊？你想交啲咩石啦， ？No，我得羊啫。羊，跟住羊。你有冇木啊？木啊，係啊，有買翻啱啱交易咗冇咗。 Oh my god！羊咧？羊有啊，嗯，羊我兩張換你定係咁咩？咁咪重新嚟過噃。哇！真係俾我諗一陣先，草加睇先，草加磚有冇人要？草加咩磚叫草家磚？你有草家磚，係啊，草加磚。咁吸引？有咩係啊？草加磚我需要羊喎，羊你想要羊？但係係啊，哦，羊同木咯，木咁缺乏咗大家知，因為而家已經去到最後階段。正常應該唔出現。但係個兜上面好多喺度，係咯，點解你唔係好？冇啊，兜好多先先，搞錯。真係搞3、4、5，哇！七分，九。我要諗定一陣間食咩嚟。差唔多啦。冇問題。黐線！嚟賭下運氣先。你想點樣講啊？人去到最後，其實都係要靠運氣、佢最勁啦，實力，冇係冇真係用嘅。買2張發嗱，呢個展呢個講法，運係實力嘅其中一種。你所以咧就係實力。所以我嘅運氣只要夠高，就係代表我實力夠高咯。咁點樣轉運帶水先？擺喺風水手屋企咯。唔使真係風水啊，贏咗，腳尾啦。唉，做乜嘢？未贏，仲未贏。呢個話快啲唔該謝。好榮幸。冇嘢啦。好啊，9啊，好咁樣啊。三兩木嚇咁啊，唉，我唔理啦。有冇人有石或者草啊？石或者草，我有，你想要咩？我得木同埋羊。我就係要木同羊。石換街啊！石頭換你一模一樣。石頭咁樣話，我諗下先，我睇你咩料先。喂，唔係喎，我換定嘅咋，喂冇嘢做啊。佢起多個村就贏喎。我都起唔到。
唔係起到啊？唔係喎，唔得喎。我講唔係啊，呢度唔得咯。起唔到啊，都唔夠資源。喂，你而家問我呢兩樣就係起穿嘅喎，唔好扮嘢我先。咩？喂，好危險呢個。咩我有呢啲噶嘛？嗰啲咩發展牌嗰啲都要噶嘛？係啦，唔使扮嘅啦。乜嘢啊？真係要啊！我嚟。得㗎。我都用咗好多，你都見到。嗱，一石二豬，唔係喎，阿龍似係即係冇啊你，一石二真係豬，似呢班嘢喎。一石二豬，一石二豬門，算啦，作吹啦，冇啊你啊！冇得交易㗎而家。冇啊你啊！做咩你想而家食飯咪交易咯？唔係真係冇人咯。多勞到你，最渣就係我啦，你做乜啫？又喺度吹水，我唔會信你嘅。因為淨係冇你一個字唔使。㗎啦，我冇㗎啦。我對咗好多年 sales 嘅，我唔係 sales 㗎，我做 IT 嘅。係我咁多謝添。 5啊！好食。哇！你哋又有啊？頂！啊呢個真係仲有一個阿龍有轉，得阿龍贏咗我半定咗啦。嚇邊個？咁快嘅咩？快啲阿龍，你贏㗎啦！你搞咁多嘢先啦，快啲啊！你睇快下嗱仲贏，啲完咗佢啦。係啦，快啲啊阿龍，唔係咁易啊意思喎。成為最新嘅女主，卡騰到女主。女主唔得咩？唔好扮嘢喎，一定得㗎喎，一定得。冇理由唔得。呢個咩兩個一樣換一個樣？兩樣換一樣嘢咯。但係你用唔到啊？哦係喎，你換咗，你都冇。喂，你有呢4樣就贏㗎喎先，我要養喎，大家望住養喺度揾。梗係冇啦。你係老土喎！你係老土喎！你請我食飯喎！你請我食飯，呢個對下交易可以。你請我食飯，我咪俾你贏咯。你請我食飯，我咪俾你贏咯。帶埋出嚟先。請大家 OK 啊要見啲飯。翻講咯，你請埋我翻講咪得。OK 呢個七啊。喂，踩佢，七啊。唔使諗啊！誒唔係，啊都得，踩咗先。攞佢嗰啲啦，叻咗你先有木嗰啲最容唔易。使諗咧，一定佢係最易贏嘅啦，唔使諗啦。真係唔係啊！還抽。死啊！點咁多？咁多？使唔使啊？咁多？唉，再有咩啊？ 7元可唔可以再用啊？出完咩啊？ 7元可唔可以再？可以，係啊，喺呢度啊，又卡到佢一隻，係啊。好嘢。冇俾你，咁張卡有用啊？冇計啊！到呢個地步我都想。爾虞我詐。冇用喂，買都有用，有用。係咪贏得？你大家都唔交易喎，即係想唔想食飯係咪？OK，大家呢實際可以討論。呢3個做咩啊？啊，換落嚟嘅。係唔驚。呢度咯，阻人食飯。真係係真係真係唔得。得唔得？要不得。抽到6。攞定先。4換1。唉，咁4換1算啦。阿龍你有幾張卡？咩張嘅？你係吹水。係咁啊， 5張。好，到你啦。好啊。我諗先。OK。8。 8。唉，有遊戲班。冇用嘅。跟住我有3個嘛。等我諗先。Let me think。我仲有冇機會咧？ No chance。而家最長度喺邊個度？佢度咯。仲係佢度？係啊，我冇啊，可能有㗎啦。哦，OK。我俾佢斷咗啦。傻。冇嘅。哦，OK。咁啊，咁咪呢個方向咯。要贏啊呢誒，打下嘢先。你幾多條落嚟啊？2、4、我長度啊。 8、10。唔係喎，你可以其實同佢練到12啫嘛佢。唔係喎，你俾佢攞埋佢贏㗎啦個。係咯，嗱呢個俾皮。咩啊？ 4蚊。我哋知嘅，佢咁我耐。睇先。嗰啲分卡全部攞晒。冇俾皮啦。我睇先OK。完啊！完啊！大家食飯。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唉，完啦。哎呀，爭少少咋。
我有個內鬥自己，佢輕易做咗啲招啦。點㗎？點知阿龍咁唔俾面？有啲招啊！有啲招啊！有啲招啊！起到有啲招啊！做人內控啊！你個你頭先吹俾我咪贏咗咯，死我穿針，唉，得兩張都換唔到。點知你咁唔？ sales 唉，我仲有張對手，我呢啲唔係收我竟然係唔靠嗰兩 Sales 塊牌贏，我都未試過。 sales 啊！平時我至少靠一張牌㗎嘛，而家冇。第一次係靠咁多分數嘅贏。